住喺加拿大嘅朋友，唔知你收到投票卡未呢？嚟緊4月28號呢，就係加拿大嘅聯邦嘅大選啦。我哋呢就有機會呢選出一個新嘅政黨，或者現任嘅政黨呢就繼續執政嘅。今日呢，我呢就好想同大家分享下我過往嘅10年呢喺溫哥華嘅生活嘅啲嘅感受嘅。唔知大家有冇打算投票呢？歡迎你喺下邊留言同我分享啊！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我係營養師媽媽 Priscilla。今日呢同大家講一個題目呢，就唔係關於營養飲食嘅，係講下我喺加拿大咧呢10年嘅生活啦。由於咧即將加拿大嘅大選啦，咁咧我就想拍一個題目啦，即係講下加拿大人嘅感受啦。好多朋友咧都同我講，你千祈唔好講呢啲政治性嘅嘢啊，好容易會俾人鬧你啦。咁同埋咧，你又可能會講錯嘢啦，得罪人啦。但係咧，我到最尾咧都係覺得加拿大喺一個關鍵嘅時刻咧，咁我作為一個加拿大人咧，咁我希望可以盡少少嘅力啦，同大家分享下我自己嘅感受嘅，因為我開呢個台咧，都希望咧對呢個世界有少少嘅貢獻啦，少少嘅幫助啦，先至值得係繼續做一個 YouTube channel 噶。我本身咧就係加拿大人嚟噶啦，因為我屋企人咧就係10幾歲嘅時候咧就移咗民嚟溫哥華啦。咁我自己咧就喺溫哥華讀大學嘅，之後返咗香港好多年咧就做營養師啦。2015年嘅時候咧，我決定咧就係一家3口咧就返嚟啦，因為咧我希望我個女咧可以得到嘅教育咧係比較冇咁大壓力啦。我咧啱啱翻嚟嘅時候咧就係2015年啦，咁今年2025年咧都差唔多10年噶啦，就正正係杜魯多上場嗰一年咧我翻嚟嘅。咁其實呢10年咧有啲咩感受咧？我睇到咧有好多嘅改變，而嗰啲改變咧都唔係太好嘅。第一咧就係生活成本係上漲啦，咁呢個咧就人人都知噶啦。咁我同我老公咧其實就好幸運啦，佢同我都揾到我哋本身做開嘅工作啦，可以應付到生活嘅開支嘅。頭嗰幾年咧係收支唔平衡咧都係預咗噶啦。特別咧呢幾年啦，我就睇到咧個物價上漲得好犀利啊，大家都係好吃力嘅。咁我咧睇住啦，係 food court 啦，一碗粉啦，咁可能間時係10蚊啦，之後咧 bling bling 咁樣咧，而家可能係15、16蚊，甚至更加多。而家可能係去到20蚊一碗粉都係叫正常嘅。大家搬得嚟加拿大咧都預咗要俾稅嘅，我哋俾稅咧係天經地義嘅，但係咧我就會覺得其實佢係生活上漲得嚟咧，再加埋啲重稅咧，其實令所有人民咧嘅生活咧都係非常之吃力咯。咁我自己咧都睇到啦，而家咧係好多人咧係需要依靠去食物銀行嗰度係攞食物啦，呢度嘅生活咧係一啲都唔容易噶。其實呢個我特別係覺得好大感覺啦，因為我啱啱咧就係由香港、日本嗰度翻嚟啦，我真係覺得同一件嘅物件啊，或者食一餐飯啊，哇爭咁遠嘅，變咗咧喺呢一度咧，大家都死慳死抵咁樣。呢度生活咧都係非常之大壓力噶。第二咧就係治安啦，我住列治文咧，我就覺得管理得幾好嘅，不過咧都間唔中咧係會有槍戰嘅。咁唔單止列治文啦，周遭嘅一啲嘅城市啊、Surrey 啊，咁其實都間唔中會有槍戰嘅。周圍咧有陣時會有警車啊、火燭車啊，即係感覺上咧係比間時咧冇咁安全啊。即係亦都係有好多罪犯，有陣時聽新聞咧，某罪犯佢可能係犯過一啲嘅罪咧，又唔知點解佢可以出咗嚟，咁但係咧就發個警告俾大家，就係話呢一個人咧已經放咗出嚟啦，咁大家請留意。咁呢個咧其實對我哋心理壓力都係喺度啦。同埋一個零元購啦，咁我自己都見到其實有時點解啲商場咧會動個大隻嘅secure喺度嘅咧，間時真係唔知點解嘅。後來咧就慢慢理解到咧，原來係零元購咯。呢啲係好大嘅商場都有嘅喎，特別一啲大嘅品牌咧，希望制止到啲人係零元購。譬如 downtown 嘅話咧，都係有好多嘅商鋪啦，係因為零元購啊，即係啲人咧就咁入去攞咗啲嘢，冇人夠膽阻止佢嘅。我有朋友同我講，即係有人真係攞隻篋入去啦，擺晒啲唔同嘅貨物咧，即係嗰啲店員咧一句話都冇阻止佢嘅，變咗咧就唔係我間時認識嘅加拿大咯。第三，咁當然係講緊吸毒嘅問題啦。其實吸毒咧，加拿大不嬲都知道，都係有人會做噶啦。但係咧係去到一個地步咧，就係好多唔同嘅區啊，會見到一啲吸毒者喺度流連啦。溫哥華 Hastings 嗰邊咧，就當然啦，絕對唔會去啦。其實我係好中意溫哥華嘅 downtown嘅，係一笪好乾淨整齊嘅區嚟嘅。但係咧近年嚟咧 downtown 我都係少不免我都唔去噶啦，因為咧睇到咧有好多嘅吸毒者啦，都會喺唔同嘅區份嗰度會有嘅。吸毒
讀呢個問題咧都係非常之失控咯。你有諗過營養治療可以解決你嘅健康問題嗎？港營聚由多位多年專科經驗嘅註冊營養師組成，按你嘅健康數據精心設計個人化嘅營養治療，等你解決健康問題。透過簡單易用嘅溝通平台，安坐家中同營養師聯絡，輕鬆處理健康疑難，提升生活質素。歡迎你聯絡我哋，預約15分鐘免費評估，踏出健康第一步啊！面對咁多個問題，我哋一個小市民可以做啲乜嘢呢？咁我自己咧就會覺得要投票咯。有啲人會覺得你少少一票又唔影響到大家，都冇得改變噶啦。咁但係咧，我覺得喺加拿大呢一票咧係我哋公民嘅權利咯。咁就大家就唔好放棄啦。我咧就唔會叫大家投邊一個黨，但我會好鼓勵大家要投票咯。我自己嘅信念啦，就係一個政府咧應該要愛民如子啊！我記得教中史嘅時候咧，講4隻字咧就係民不聊生啊！究竟咩叫民不聊生？我而家今時今日咧就覺得真係而家啲人民不聊生嘅。我自己覺得一個好嘅政府咧，首先咧就係要識得開源啦，同埋節流啦。就好似你一個屋企咁樣樣，你咧猛咁喺度碌爆卡，要做呢啲做嗰啲咁樣樣，咁咧就碌爆卡，唔知做咗啲乜嘢。之後咧你就揼咧屋企人咧攞多啲錢嚟找呢啲卡數，但係咧已經係碌爆卡到一個地步咧，大家咧都根本上都冇錢出嚟咧還嗰條卡數噶啦。即係呢個政府咧，如果太大使嘅話咧，係直接影響到個民生噶喎，因為佢都係揼加拿大人咧交重啲稅啦。咁嗰啲稅咧可能係去到你下一代或者再下一代嘅孫咧，仲係交緊嘅喎。咁所以咧，我就覺得呢個政府咧要識得節流啦、開源咧。其實我哋應該多謝阿 Donald Trump 嘅，因為咧佢咧係令加拿大人咧係醒覺到，原來我哋加拿大人咧賺出邊嘅人嘅錢咧，就主要係賺美國嘅啫，我哋賺唔到出邊人嘅錢咧。咁呢個咧係加拿大人即係要多謝 Donald Trump 嘅，因為我哋係去到最低點嘅時候咧，我哋就知道咧需要改變啦。咁我希望呢個國家咧係可以識得賺出邊國家嘅錢啦，就唔係話淨係不停咁逼加拿大人咧係再交多啲、再交多啲稅咁樣咯。交稅係冇問題，係天經地義，但係係咪用得其所啦？咁我希望咧呢個政府咧係識得開源節流咯。第二咧，我希望咧呢個政府咧係可以真係了解到民生咯，啲人係咪過得好嘅咧？你究竟關唔關心咧？定係關心呢個氣候變化多過關心加拿大人有冇飯食嘅咧？呢個咧，我覺得就唔係一個好嘅政府咯。大家自己可以諗下，你會繼續中意有而家呢個政府啊，定係你想係有一個改變，有一個新嘅政府啦？我咧就會覺得大家咧都一定要投票。如果你間時係冇投票，但係如果你係想表達你嗰個意見，咁你用你嗰個票去表達意見嘅話咧，有好多沉默嘅大多數咧，其實係會可以改變到一個國家嘅。我哋要尊重每一個人啦，其實每個人都有唔同嘅諗法啦。有啲人會覺得呢個政府非常之好，有啲人咧就覺得要改變。咁無論係點都好，請大家好好珍惜你嗰一票。我哋要為加拿大咧努力嘅。今日嘅分享就到呢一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